啊嘛，啤酒。自己班自己走埋。因為第一節5球機會啫，連個細都冇入波，真係始終其實 OK 啦。唔係啊，佢哋好中意咧埋到禁區射之前要攞入去，攞一腳就致命。係啊，幾個波其實第一打前鋒咧，第一時間射翻。係啦，仲係執雞我哋，包括講到執雞啊嘛。包括埋後生仔都係。你要拖多腳，諗住拖多半啊！打前鋒，一腳殺咗佢。你唔好講英超成個3碼擊飛10幾碼飛埋。睇下你對咩對手咯。冇得攞多腳㗎，除非你真係人多㗎。你嗰球都冇得攞多腳啊！12個出邊。2、4、6、8、9、11。Wallace。Wallace。15分鐘啊！嗌啊！你嗌，出聲啊！喂，佢唔知喎。多咗個啊 ！Wallace。多咗個叫 Wallace 啊！你加埋呢個先。Wallace。多咗個啊！場邊 stand by 15分鐘，你喺場邊 stand by 30分鐘，你真係衰啊你啊！誒熱住身先啦，一人到啦叫你，跟住又3點半先。你個真係。走啦，窩住企喺度做咩啫？你企走邊啊嘛！喂，哇，咁標準。俾，哎呀，俾嗰邊。好。都係俾嗰邊空㗎。唔係啊嘛，想射啊你啊！咁我射唔到啊！你射都得啊呢個位。嗰個波成30碼點射啊！唉，真係差得嚟。喂，防守啊！分啦！巴治奧。左邊冇人啦，左邊。好，追晒！入中啦！Shoot! Too much! Shoot! Too much! 好嘢！帶到自己唔知做乜個波，做咩啫？帶波嚟做咩？有咩作用？唉，真係。哎呀！哇，好波啊！機頭好波，好波喎！機頭救咗幾球波。俾啊 ！Shoot！ 哎呀！好嘢！屌你唔射㗎冇啊！應該巴條電啊！你嘅太多佢睇唔到嘛，佢唔覺。呢位射7球入1球啊！而家3比2，唔係係輸2球，13比，唔係4，係啊，4比2，3頭先我節入咗球啫嘛，3啫嘛。第一節係2球，第一節入咗2球，第二節1球。呢節冇入個波就即係有追喎，輸1球有一追喎，有一追。佢哋唔係呢個可以行機路啲人嘅，咪係咯。而家個中場嗰個幾個我哋啲快波咧，嘅唔知點解咧打到散晒。我哋後生贏年紀逼佢啊嘛，即係贏年紀天后無敵嘅真係㗎。甩我高。第一
住你射幾球你射。喂！喂啊喂，喐！可以俾中間，可以俾中間。計窩就狗，哎好呀！慢啊！喂，呢條咁嘅一早俾阿發個仔啊！你啲動作又冇吸貼啊！動作幾多咧？冇吸啊！自己涼曬俾人話俾人知自己交貨。轉開，喂！哎呀，知道。發個仔以為俾個單講，冇人體會到。後邊啦喂！阿威後邊啦！點解隊友唔提嘅？威個位甩咗個位。喂啊！唔係佢哋有腳頭交，好夠腳頭，有腳頭，佢要斬咧，我哋斬唔到，幾個大肚腩都好。係啊，我哋機會都斬唔到。咁我哋又年紀嘅咧，考9已經贏，9入去啊！入啊8字號，入啊入去啊！唉，屌你唔識打電波你，搞乜春啊！係啊！入去扯翻後衞出嚟，咁咪有位咯。一步個直線會斬埋嚟，你喺度斜住點㗎？慢啊！即係唔係一個位就死。係啊，你早俾波咧硬係揾唔到嘢，不停咁上到不停。係啊，你一步步過去翻就俾翻，即刻俾翻我。不停上到不停失波，啊！你推親都係推人哋。次次都喺你近到下面失，你都搞錯大佬。就係推落人哋度。太中意有波又唔係扭得好嘅。我都會死㗎。跑邊俾個腳嘅，跑邊跟住行水。你睇下佢自己邊一段時間翻翻有華嗰隻，有華嗰家波，但係冇阿華咁穩。啲自己做緊乜？好流得我大佬。阿華穩陣好多，佢要 keep 住個波就好穩。你要護住個波嘅話，交住佢。咁場波真係好特殊。咁後生點解？冇嘅，你一開波輸，你中兩球俾人。你後生你睇下隻平中場，點解起碼平均10歲起碼？但係冇中名。唔係啊，8個幾8個幾啫嘛。8個仔我。8個仔打中間 OK 㗎，佢啲波分得幾好。而家要哎呀，好彩彈到。喂，試下8字號 ，good，好波8字號。係，有勤力，好嘢。係啊，最頭啊！最得好。喂，中場啊喂！好，easy，快！ good，花招，係啦。走埋，場走！係啊，又嗰度啦，腳軟啦。C 朗
朗插巴，一腳。好波！哇！對九搞掂。係啊，就係啱啱咪最唔啱個位嗰度，左邊有好啲，右邊有好啲。你隊都入去都難打。射咗快，你加出嚟。你喺度揾人好多點解？你加出嚟，佢斷晒嘅。幾多分啊 ？Good ball！幾分鐘啊？我09啫，仲有成20分鐘。係啊，我話啱啦，我係喺度好多㗎，防守又好，進攻又好。阿山冇咗嘅。唔係，你收翻阿興出嚟。阿基叔翻落去，阿基叔翻落去。